大家好，我係阿夫拉。我玩咗星穹鐵道已經有1個月噶啦。我之前已經講咗，我係俾大概1到2個月嘅期限俾自己，咁去完全 pick up 呢個嘅星穹鐵道嘅主題。如果你有睇我喺頻道嘅發佈消息呢，我已經講咗啦。咁關於我2年幾以嚟呢做嘅萬國覺醒嘅主題呢，咁將會到6月30就完全係結束噶啦。之後呢，我嘅主題呢會完全擺喺星穹鐵道嗰度。至於你話我講過有另外一隻 game 叫明朝啦，咁我會再睇一睇。如果明朝課金呢都唔係話好慳嘅話呢，我或者都會玩一陣。最依家俾你知道就係我為咗係追趕進度啦，所以星穹鐵道嘅角色人物呢有冇去到80呢就好緊要啦。因為人物嘅等級呢，如果你冇一啲好強嘅主師嘅話，咁對解任務嚟講呢就係一個阻礙。而我亦都盡咗最大嘅努力，已經將嗰個均衡等級咧去到5，而我嘅開拓等級已經去到61。因為均衡等級唔去到5嘅話呢，咁關於角色嘅痕跡同等級，我就唔可以繼續升上去噶啦。咁升唔到上去呢，就少咗個大 buff 啦。咁例如沙金痕跡嗰個賓果呢嘅額外能力，我唔解開呢個呢，我就少咗層保護噶啦。所以目前對一個新手嚟講呢，你嘅等級提升咧嘅效率咧係好緊要，佢為咗盡量追趕啦，去 pick up 呢個遊戲。咁但係咧呢啲對老手嚟講咧就唔係一個問題啦，因為佢哋要升嘅都升晒啦。咁其實我係可以慢慢玩嘅，但係我之前都講咗啦，為咗係要頻道完全 pick up 呢一隻遊戲咧。咁我所以要追趕個進度，對一個遊戲頻道嘅轉型同埋多方面發展呢，就非常重要啦。咁我已經解咗咧大部分嘅任務噶啦，譬如上時全略咧嗰一堆嘅好長好沉嘅任務，已經俾我喺1個月裏面呢就好有耐性咁樣去慢慢一個一個解晒啦。咁其實做任務呢，有啲人真係會好懶嘅，寧願係算啦唔做啦。但係做任務都有佢嘅好處嘅，除咗體驗呢個遊戲嘅細節之外呢，最緊要話你每做完一個任務呢，佢都會俾星鯨你嘅。咁等你累積夠多星鯨之後呢，你就可以免費去抽人物啊、抽鋼錐。咁呢部影片呢，亦都可以作為一個俾新手入坑星穹鐵道嘅建議啦。星穹鐵道嘅故事嘅主線任務啊，同埋一啲嘅其他任務啊嘅種類係非常多。即係你睇我用1個月時間先至可以完成大部分嘅任務，咁即係話你1個月每一日啊，你要用4到6個鐘咧去解任務，咁 keep 住去做30日啦，你先可以完成基本上係80% 啦，我可以講係主要解嘅任務。但我相信咧80% 嘅玩家咧都唔會好似我咁勤力噶啦，咁一定係會比較 hea 住玩。咁我預計咧，如果要 hea 住玩去解任務咧，應該係要花3個月到半年嘅時間啦。但係我都好建議咧，無論新手老手都好啦，特別係無課嘅玩家，因為你哋咧會非常缺星鯨啊。咁喺任務咧完成咗去攞星鯨咧，就係最簡單嘅方法。嗱，咁我咧就真係冇詳細逐個任務啊去統計攞到幾多個星鯨，只係憑我印象咧去俾一個 answer 啫。咁我要記得啦，呢度做咁多任務所攞到嘅星鯨呢，係足夠你近乎250抽，甚至係300抽，因為佢有送埋嗰啲專票等等嗰啲。唔歪嘅情況下，基本上咧你可以抽到咧大概3到4個咧你想要嘅人物角色。咁對任何玩家嘅情況下咧嘅幫助我都叫做幾大嘅。咁剩低嗰20% 係咩嚟嘅呢？就係牽涉關於忘卻之庭嘅任務啦，同埋一啲模擬宇宙嘅任務。咁呢一堆嘅任務呢，就比較有要求，咁對一啲一開始玩嘅新手嚟講呢，就係比較困難，尤其係忘卻之庭啦。我就先唔講混沌嘅任務，咁譬如話由亞利諾嘅第11個回憶開始呢，佢對你嘅角色編隊呢就有要求啦。
就係要求咧你最少要有2隊，即係8個角色。即係話如果你缺1隊嘅話呢，基本上你成個任務都係過唔到噶啦。咁你見我過到呢，係因為好彩啫。咁你一做到仙州嘅回憶呢，如果你冇同時有2隊好強嘅隊伍呢，基本上你只有2種結果嘅啫。一係成個任務 fail 啦，另一個就係過到個任務但係攞唔夠3粒星。咁以我作為一個例子啦，咁我所有嘅資源投入都會擺晒喺第一個隊伍度嘅，即係我嘅追擊隊。但我見我嘅第一隊呢嘅人物呢，唔係全部嘅人物或者光追都升晒做80呢。咁特別係痕跡嗰度啦，咁你大概升到等級7或者到等級10呢，咁每一級呢都係要有一個特別嘅素材。咁譬如沙金嗰度啦，咁我升1級呢，佢就要呢個嘅高階素材，咁就要打力戰如響嘅。但係呢一類嘅高階素材呢，有限制你呢一周只能夠打幾多次，咁基本上就係一周只有3次嘅啫。咁你一周打咗3次攞咗素材呢，你就要再等啦。咁呢度就會磨你唔少嘅時間，所以我都好肯定話俾你聽呢，根據我嘅經驗，要30日之內呢，將呢4個角色人物呢升到80等級啦，連埋光追呢，連埋痕跡升爆呢，時間嚟講係唔夠嘅，最少起碼要大概2個月。咁我目前嘅進度呢，就只係升咗知更鳥同埋呢個嘅沙金嘅人物等級。咁光追嗰度呢，我就係升咗知更鳥嘅專屬光追啦，同埋托帕嘅專屬光追啫，到80呢。咁其餘嘅都已經到咗70呢噶啦。關於星雲嘅進度啦，咁上次嗰部影片呢，講玩咗22日嗰陣已經係講咗抽咗幾多啦。咁我依家呢，就再補充一下咁解啫。咁就前嗰幾日真係手多啊，知更鳥呢又再抽咗70次。咁到目前為止呢，我嘅成個知更鳥呢就係1+1，其他都冇變噶啦。沙金就係2+1，真理醫生就係0+0，托帕呢就係1+2。咁痕跡嗰度呢，4個人物呢，其實只係完成咗知更鳥嗰一 part 嘅啫。咁其餘嗰3個人物呢，仲要啲時間去完成埋嗰個碗級嘅痕跡。咁今日就講多啲遺器嗰度啦。咁知更鳥嘅遺器呢，都係揾其他裝備頂住先嘅啫。我相信啦，知更鳥都係堆攻擊嘅，就唔難嘅。咁沙金呢，就係堆呢個嘅靜庭教宗呢，咁就堆4件去提高個防禦。咁我對裏面嘅數值呢，就冇話好執着，總之呢個防係夠高嘅就 OK 啦。咁真係醫生呢，我就追咗4件嘅死水俾佢。咁頸鏈同次元球就係薩爾索圖。而托帕嗰度咧就追咗4件嘅大弓，咁頸鏈咧就同真理醫生一樣都係薩爾索圖啦。咁所以嚟緊第2個月咧，我將會擺更多嘅時間咧去遺器嗰度啦。咁為咗啦去追一啲嘅比較理想嘅數值啦、3維啦，包括比較完美嘅雙爆啦。但係關於雙爆嗰度呢，我就有一個比較個人獨特嘅睇法。咁我嘅睇法係呢，你嘅爆擊率呢超過80%呢，個意義就真係唔係好大噶啦。咁爆擊率始終係講緊有冇一個機會呢去製造一個爆擊嘅傷害。咁我嘅睇法就係關於長袍嗰一 part 呢，就用定向合成啦去指令去出呢個主屬性爆擊率。咁衣服嗰一 part 呢，一定係出呢個爆擊率噶啦。咁啊睇下佢嘅隨機會唔會俾埋呢個嘅爆擊傷害俾你，咁有就 very good 啦。然後啦，再睇下整體嘅人物嘅爆擊率係去到幾高。咁我建議就係咧，你爆擊率去到80或者90都已經可以停噶啦。咁如果主師嘅話咧，就全部堆爆擊傷害啦，同埋攻擊。咁升到加15嗰陣就睇下啦，會唔會夠運啦？全部都係加爆擊傷害啦。咁有運就加晒，咁就最好啦。咁呢個就係成個遊戲我覺得最好嘅地方嘅，就有玩呢啲嘅遺器嗰陣啊，我唔需要考慮到課金呢一個問題，我俾多啲嘅時間，總有一日隨機係會出到我想要嘅嘢。咁大家就喺呢一 part 度俾啲耐性啦。如果咧你哋嫌進度慢嘅話咧，咁你哋亦都會俾少少錢去課嗰個無名婚禮嘅，你要課嗰個無名客嘅榮分啦。又或者課埋嗰個無名客嘅獎章，咁你就有更多嘅遺器殘骸咧，去自己製造遺器出嚟啦。其實我相信咧，遺器呢一 part 咧對好多玩家都唔係一個問題嚟嘅。
包括一啲無課啊或者微課嘅玩家呢，你去開嗰個無名客都係好少錢啫嘛。咁做咗一堆呢，你心滿意足嘅加15遺器呢，例如有啲未來嘅新人物啦，你亦都可以俾佢用。咁 game 嘅到咗最後面就係一啲任務啦，譬如混沌。首先就係你做唔做到3粒星，咁其次嘅你啲裝備啊以上嘅嘢都好好嘅，咁你嘅雙爆主師又高嘅話，咁咪先至開始諗咯，做唔做到0T 就過關啦。又玩到後期真係唔係話好多嘢玩，咁啊方向比較簡單啦。咁我相信呢，玩多個月之後呢，我就開始有好多嘅時間去諗一啲嘅主題，包括人物角色嘅主題啊，我會去做一啲嘅深入嘅研究同埋一啲嘅分析啦，我會俾建議大家。咁我最後啦，因為目前嚟講呢，係會難到我嘅就係我要時間去做第二隊出嚟。呢個遊戲呢，你有冇第二隊你都係過唔到一啲嘅任務嘅。咁如果時間緊迫嘅話呢，可能就係依家到一手有啲乜嘢我就升乜嘢先嘅。譬如主角啊，咁我升我先咯。咁又有機子又有黑塔，咁咪升住先咯。咁自己我係想抽軟梅嘅，但都唔知等幾時，咁就俾啲耐性等下啦。目前呢，我玩1個月呢，就係玩咗咁多嘢啦，就通過一段影片呢，去俾大家去做一個分享。如果有啲咩意見呢，你哋可以留言俾我嘅。咁今日部影片就到呢度，咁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呢，就撳個 like、留言、訂閱同埋打個鐘仔。我哋下次再見啦。